Hello 大家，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呢個 Roblox 嘅 Pokemon 啦。之後呢，我再講多次咧，其實我已經拍呢個其實第4集嘅，但係第2集呢，其實第2集基本上就唔見咗啦。第三集唔見咗，揾唔到，所以呢個就係第二個 gym 啦。第3集去打佢就結果失敗咗，但係不過好彩，第2、第3集基本上冇嘢做嘅。之後呢，係咯，主要呢，喺2個集嘅中間呢，我就訓練咗呢啲嘢啦。之後呢，我上網 search 咗呢幾時會進化啦？之後呢，原來我其中一個精靈種子一個 level 呢就會進化啦。所以我想今日就進化佢咯。Pidgey， 佢有啲大聲，我想收聲。Fight， 打你用 OK， 呢個係先係即係呢個 OK。Seriously？ 我係 Charmander， 雖然唔係幾好，因為你好渣，但不過我都想 level 你。Seriously？ 你催眠我所有精靈，有冇搞錯㗎？攻擊我！哦，好彩！10萬分㗎！你細聲啲啦，唔該。多謝晒所有嘅錢，因為第2部我揀有。因為去到一半嘅。嗰陣係咪好反光啊？係你見唔見到嘢㗎？咁樣就見到啦我。係你想講咩㗎 ？OK， 我要。Yes, we can yes. 同我鬥，你好鍾意褲，你鍾意褲咁又點啊？我真係想問返你，你鍾意褲又點？死！佢話要轉咩啊？我唔知咯。哦，你啊 ，OK， 而家先係 Cricket Attack。唔係呢個。OK， 仲爭一啲就進化，一啲啲就會進化。
之後就係希望下邊有嘢。啊，有嘢，但係有咩嘢 ？OK，BG。OK， 應該會進化㗎啦。我 search 過，係會進化嘅。哦，真係進化，真係進化，當然進化啦。快過嚟再 book PG Evolving。PG OK， 但係不過咧，我俾翻我小精靈一啲命，只要去水系嗰邊，因為我估水系小精靈嗰邊嗰度應該會有水系小精靈啊嘛，所以我咪去嗰邊咯。你覺得我一直都冇做到任何一樣嘢？同我鬥 I love you， 只要一個就夠啦，一個就夠啦。我哋兩個都好啦。Rattata。I love Pidgeotto。其實我唔知呢個咩嚟㗎。唔係，我知道，我知道呢個，我知道真係咩意思啦。呢個有男性仲有女性嘅男，我以為男係藍色啦，原來男係粉紅色啦，之後女就係藍色，撈亂晒。第四，邊個敢同我鬥個 Pidgeotto？睇下你有咩？我冇一個 fighting。啊？你唔同我鬥哦。噔噔噔噔噔噔。哦 ，Squirrel。I will quick attack your face。死，輸咗。email 可唔可以唔好抌多飛喺呢度，抌多小精靈。假如我搶咗人哋嘅精靈咧，我咪行呢邊。嗰邊行有咩？其實我從來都冇行過呢邊。哦，冇嘢嘅。OK， 我估水系小精靈就唔喺度嘅。人家要水系小精靈喺邊啊？擺喺。其實水系小精靈會喺邊㗎？啊！水系。哦 ，what W？ Guess your face。OK。呢個攻擊唔到人，我攻擊到。我以為呢個保護㗎，所以早知我就用呢個啦。OK， 我應該唔會夠得閒去。OK， 水系。Oh Mankey fighting， 打交。That's your face。死輸。我係咪過到強啦？定係點咧 ？OK， 即係如果 OK， 我估我應該鬥唔到石系小精靈嘅。
OK， 我會嘗試鬥石器小精靈，用我啲精靈去鬥。OK。我唔知點解我暑假比較忙啲，之後知道呢個係一個 trainer 嚟嘅，我要直接同你鬥，直接同你鬥。I'm Walk, Pretty City's gym leader. I am the best walk type trainer in the world. So what? Years of training have made my Pokemon walk hard with determination. You're million of light year from facing walk. 佢推我啊嘛，見唔見到？呢個另一個 trainer 嚟嘅喎。用呢隻貓好麻煩咯，不斷阻住個鏡頭。OK， 呢個 camper。Win 4。我哋去唔去捉嗰個啊？小精靈。我捉唔到。去唔去捉 Rare Pokemon 呢？OK， 我同你鬥咗。哇！同我鬥啊！死人同我鬥啊！OK， 算啦，玩 Rare Pokemon 啦。等陣佢至少要攞啲 Great Ball 咯。點解唔可以同？Oh man！ 等先，唔會真係玩呢一樣嘢喎。OK， 我唔會玩。OK， 已經揾到啦，懷念。OK， 壞咗，成個電腦壞咗。OK， 之後希望你中意嘅 video 啦。之後因為嗰個 trainer 推我啦。唔係，真係因為嗰個 gym 呢度推我啦，即係話我啱頭先咁樣嘅，佢個動作推咗我。